唔知大家有冇試過一去到十字路口就心跳加速呢？綠燈又唔知行唔行好，要停又唔知道停邊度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英國學車小教室，我係 Kit。咁今日呢，我哋就會同大家講下英國嘅 Crossroad 十字路口嘅。咁喺呢一度嘅 Crossroad 咧，一般會分為3種啦，就會分有交通燈指示啦、冇交通燈指示啦，同埋一種叫做 Staggered Crossroad 嘅。咁 Staggered Crossroad 咧就即係唔係一個正十字嚟嘅嚇，就會個路口有少少偏離咗。咁但係我哋今日咧就會講咗有交通燈指示嗰種先，因為相對佢係會比較容易處理嘅嚇。咁但係咧就喺我哋示範之前咧，就講下一啲大原則啦。咁一個十字路口入邊咧，當然係會有人轉左，有人直去，亦都有人轉右啦。咁如果喺冇交通燈指示嘅情況下咧，原則上咧就會係由轉左同埋直去嘅車有優先使用權嘅，轉右嘅車就要等候啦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話，如果我要轉右啦，咁究竟我右邊嗰條路係唔係暢通嘅咧？如果佢當時係塞緊車嘅話咧，我就唔應該去前面中間嗰度等候噶啦，我就應該喺我自己嗰度有支交通燈啦，有條停車線，咁我應該要喺線後度等嘅。咁第3樣嘢咧，就係話如果大家有留意咧，都會見到喺十字路口嗰度有陣時係冇劃線嘅，有陣時咧會係一個黃格仔㗎嚇。咁亦都有多朋友咧都會好擔心啦，究竟嗰個黃格仔我可唔可以踩嘅咧？我踩咗之後會唔會俾人罰錢咧嚇？咁其實咧呢3樣嘢咧，我哋都會當作同一個處理手法啦，就係話如果當我轉右嘅嗰一條路當時係暢通無阻的話咧，我都係可以揸去中間嗰度等候嘅嚇。咁等啲乜嘢咧？就係等對頭車 clear 啦，冇車啦，咁我就可以繼續轉啦。咁就另外第4樣嘢啦，就係頭先提及咧，係咪有一支燈可以變成轉右嘅車輛有 priority 咧？咁係嘅，嗰個咧就叫做 filter light，咁咧就係一個轉右嘅箭嘴嚟㗎。咁香港應該係叫做孭仔燈嚇。咁如果咧你見到呢支燈着咗之後咧，就代表係其他嘅車輛就會係紅燈㗎啦。咁你就可以放心去得㗎啦。咁稍後咧，我哋就會兜下圈啦，睇下可唔可以錄多啲十字路口嘅 scenario 俾大家參考啦。而家我眼前咧都有個十字路口，不過咧就紅燈。咁一陣間咧，嗱依家見到咧佢係冇 filter light 嘅，咁所以就要靠我哋自己去決定啦嚇，即係睇對面有冇車，有揾到個空間我哋就可以轉啦。咁如果到我哋放燈嘅時候咧，左右就當然係紅燈啦。咁我同而家嘅對面咧就有架左邊有個 van 仔，右邊係架寶馬啦，咁就會一齊行噶啦。咁我咧就要停喺一個唔阻住佢哋嘅位置嘅。一個好嘅位置咧，就要好似圖入面咁樣。第一唔可以太前啦，會阻住對面白色嘅 van 仔轉右嘅。第二就要盡量擺右少少，咁就可以有更加清晰嘅視野啦，同埋方便轉彎嘅。因為咧 van 仔咧佢係一定要轉右嘅嚇，呢條線佢係一定要轉右嘅，咁所以咧我係要停喺一個唔阻住佢轉右嘅位置，亦都唔應該阻住呢個寶馬直去。係啦，因為寶馬一定係直去嘅。見到佢嘅左邊啱啱有一個大貨車轉咗左啦，因為呢一個分線咧佢已經分好晒㗎啦，左中右唔會有例外㗎啦。係啦，咁而家我向前啦，緩向前啊 rolling， 咁咧就擺喺呢度唔好阻住人。咁而家 van 仔都要等我後面啲車直去咗先到佢嘅。咁啊，等啦，係啦，而家路黃格仔嚟嘅，咁因為我右邊呢條路係 clear 噶嘛，咁所以我可以停喺黃格仔啦。咁咧就要講下呢個轉嘅時機啦。如果對面冇車或者有一個合適嘅空位咧，咁呢個就係我哋轉嘅時機。咁同時間咧，亦都可以留意下啲交通燈有冇變成紅色。如果佢變咗紅燈咧，呢個就係我哋轉嘅機會啦，因為對面車咧亦都會係紅燈嘅。咁咧，我而家眼前咧都有一個 crossroad 嚟㗎，咁咧我就轉右啦，中嘅右燈。其實點解我會一早知道佢係 crossroad 咧？就算冇牌。頭先見到啲車開嘅時候咧，有人係轉左，有人直去，有人轉右咯，咁即係有路行啦。咁呢個就係十字路口嚟㗎啦。即係就算佢有陣時冇牌咧，都可以留意到啲車嘅轉向咧，都係一個線索咯。咁而家咧，我就同前面呢架 Cooper 咧都係會轉右啦。咁喺冇咩仔燈嘅情況下咧，就我哋都係要等對面嘅車清咗先嘅。咁咧對面有一架 van 仔咧，白色 van 仔，佢係打緊右燈嘅，即係個鏡頭睇唔到啦，但我伸個頭出嚟見到佢係打緊右燈嘅。咁即係話我同佢基本上可以同時過，但係而家白色 van 仔後面多咗個黑色車，冇打燈啦。咁咧佢就應該係直去，我就唔可以阻住佢啦。嗱，而家我停呢個位係唔應該阻住佢嘅，佢嘅後邊冇車啦，我就可以轉，咁就完成咗啦個十字路口。好啦，咁我離遠咧見到有個牌係十字路口噶啦，有個綠色牌，咁我就知道我前面有一個 crossroad， 咁亦都望到前面嘅車係停緊，即係等緊燈嘅。咁我咧就見到咧而家係綠燈啦，咁佢哋應該會緩向前噶啦，但係比較 busy。
而家我咧就會係轉右啦，我就中鏡、右燈啦。然後咧見到有啲車喺中間排緊隊，但係咧因為唔係好夠位俾我再擺啊，所以我要等一等先。我會喺呢條線度等一等先，嚇唔好再褪前住啦。如果唔係咧，有機會陣間紅燈嘅時候我清唔切車，即係我走唔切嘅。咁咧，如果咧陣間仍然綠燈 van 仔褪前一格咧，咁我先會褪前。咁而家冇位啦，因為已經黃燈啦。嗱，諗下，如果我頭先褪前咗，我就會比較尷尬噶啦，即係我可能喺人哋放燈嘅時候咧，我會仲喺中間咯。咁所以呢個就非常之唔建議啦，卡住咗喺個路中心啊，或者卡住咗喺個 crossing 嗰度。咁呢啲喺考試咧都係一個評分準則啦，都會係話你嘅 forward planning 唔好啦。好啦，咁而家等一等先。咁可以參考下而家左右嘅車佢哋會係點樣做啦。見到呢啲藍色嘅寶馬，頭先都要停低等一等。咁而家咧，我嘅對頭車係有車嘛，咁我咧就喺中間等一等先。嗱，寶馬之後嗰架紅色車未到，其實我係可以轉噶啦。好快過去就得噶啦 ，safe gap 嚟噶嘛，唔需要等到紅色車上嚟嘅。咁因為呢個路面設計咧，即係都係希望減少一啲唔需要嘅停頓啦，就幫助呢個即係疏導交通嘅。當然係要安全啦 ，safe gap 啦。咁嚟緊咧，亦都見到呢個牌再有一個 cross road 嘅，就會過咗 Iceland 之後咧，先至係個燈位啦。咁所以我唔打燈住，我唔想人誤會我去 Iceland 啊嘛。咁啦，而家過咗我就中鏡、右鏡、右燈啦。咁咧就而家等緊燈啦，嗱紅黃燈啦，到我哋行啦。咁我已經見到咧對面有一架學車係藍色嘅，佢會直去。咁我睇下我哋前面嘅車會點做先。如果佢哋都直去咧，即係我應該有空間可以上前啦。咁我就會擺喺中間啦，側側地啦，唔好擋住。其實咧，只要唔好擋住啲車直去，就唔好擋住我後面架車。同時間咧，亦都可以留意下嗰支交通燈有冇變成紅色。如果佢變咗紅燈咧，呢個就係我哋轉嘅機會啦。因為對面車咧亦都會係紅燈嘅。我哋前面咧都係一個十字路口咁樣嘅，係個 junction 啦，其實咁都係會有一個filter light 喺度嘅，見到佢突咗出嚟噶啦，雖然佢未着。咁我哋咧算啦，黃燈咁我唔去啦。咁原本如果我頭先繼續去嘅話咧，我就要喺中間度等啦。咁以後都會轉右啦，中鏡、右鏡、右燈啦。咁啊，睇下個 filter light 幾時着咯。如果佢唔着嘅話，我就係要喺中間等候啦，等到冇車先到我行。好啦，咁而家個藍色車唔開喎。哦 ，OK，filter light 係我着先嘅，咁所以係我行先噶啦。記得 follow 我哋啊！我哋每一集都會有更多英國學車考車嘅實用資訊。